以下係 check 地台牙嘅，我哋要求啲地台牙呢，就冇爛啦，冇裂啦，仲要乾淨啦。留意個斜水係咪正確啦，有冇倒流啦，漱口要填滿，要均勻，瓦路要夠直。地台去水收口齊唔齊整，個渠欄有冇過高或者過低。我哋用指定嘅錘仔去 check 下嗰啲地台牙有冇空心或者鬆脱。我哋又檢查下牙與牙之間有冇高低不平。如果有懷疑呢，可以用個2毫子或者平水尺去檢查。我哋又 check 下個機仔有冇安裝妥當。